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梁麗麗。今日我哋受到東北季候風所影響啦，所以朝早天氣都幾凍下㗎。喺今朝早6點，好多地區嘅氣温咧都下降到去12度左右，同琴日咧同一個時間比較咧都普遍低咗成6度㗎。所以咧大家出門口咧記住咧要着夠衫。喺度提提大家，寒冷天氣警告咧係現正生效㗎。而喺雷達圖像咧就可以見得到啊，其實今日咧都有一啲零碎嘅雨區咧都影響住我哋啦，所以朝早咧都有1兩陣嘅雨㗎。咁同樣咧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亦都可以見得到啊，一道雲帶咧係覆蓋住咧呢個華南沿岸地區㗎。咁我哋就預計咧喺今朝早咧都係比較多雲為主啦。不過去到晏晝嘅時候咧，到時我哋會吹定咗一啲比較乾燥嘅北風啦。咁所以到時天色咧亦都會有所好轉㗎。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嘅，就係大致多雲，早上寒冷同埋1兩陣嘅雨，局部地區嘅能見度咧係較低㗎。去到下晝嘅時候咧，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啦，咁最高氣温咧會大約喺17度左右。風方面咧就會吹和緩至清勁嘅北至到東北風，初時離岸同埋高地咧係間中吹強風㗎。而至於嚟緊嗰幾日天氣咧，我哋就預計咧，今日同埋聽日咧會繼續受到咧東北季候風所影響啦，咁所以廣東沿岸咧亦都係會俾一啲比較凍嘅空氣咧所影響㗎。要去到咧今個禮拜嘅中後期嘅時候，到時咧東北季候風咧就會俾呢個嘅偏東氣流咧所取代㗎啦。咁所以到時咧呢一區嘅氣温咧會係回升返㗎。咁所以展望方面啊，我哋就預計咧喺未來嗰2、3日咧早上仍然係清涼啦。要去到咧今個禮拜嘅中後期咧，氣温會逐步咁樣回升，而天色方面咧都會係幾好下啦，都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㗎。今日天氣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祝大家個愉快嘅假期，再見。